酒係邊個嘅啫？咪女啊，要勞煩阿紅哥你親手送過去啊！強尼大哥你好，你好，Haley姐。係啦，嗱，即係知道你就拍過即係關於飲酒嘅節目啦。咁可唔可以講下飲酒係咩時候係最好嘅咧？哦，其實同女人買鞋一樣嘅啫，開心飲酒，唔開心飲酒，好天飲酒，落雨飲酒，放工飲酒，翻工可能都會諗下想飲酒，因為其實唔同嘅酒有唔同味道，有唔同品嚐嘅方法，當然亦都有唔同嘅故事喺裏面啦。係，你又講得幾啱嘅。其實咧，即係越靚嘅酒咧，我覺得係好似女士一樣。越擺係越精純㗎。我覺得喺你身上完全體現到啊，係啊，大家係咪啊？正我不得了，係咯。正如呢一個 ViuTV 嘅劇集一樣啦，咁我哋咧當然就加添咗好多創意啦，亦都係越見精純俾大家嘅。咁啊，所以為咗咧慶祝我哋嘅10週年咧，咁我哋準備咗最好嘅作品咧，同大家一齊分享嘅。首先咧，我哋有請我哋自家製劇集《傳酒人》嘅一眾演員咧出嚟同大家見個面先，包括咧就有 Mirror 嘅楊樂文 Lockman。音樂型 Tiger， 仲有 Danny Summer 夏朝星，同埋就係徐思喬 Asha， 有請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係。飲酒最緊要係咩？第一件事，唔開冇得飲啊嘛。開瓶。係，卜一聲。咁啊，梗係要問下 Tiger 啦。傳酒人呢個古仔開咗出嚟，究竟係有啲咩古仔喺裡面嘅咧？傳酒人開咗出嚟咧，其實就係講我係叫葉仔啦，我喺一間叫做市井酒吧裏邊做 bartender 嘅。咁但係呢間市井酒吧咧，好不幸就要面臨呢一個結業嘅命運啦。咁係結業嘅時候咧，就因為有好多傳酒，咁我哋就要將呢啲傳酒還翻俾傳呢啲酒嘅嗰個人。咁就一齊去睇下佢哋嘅故事，又睇下我哋酒吧員工呢間酒吧點樣成長咁樣樣啦。咁啊，開咗酒之後，咦，飲落去啦，第一啖啊，個口味係點啊，或者味道點樣咧？呢一樣嘢就真係要請教阿 Asha 啦，係嘛？係。同你角色有關啊嘛，因為係嘅。咁我都係同我角色一樣咧，好享受飲酒呢一個 process。但對於我嘅角色嚟講，係一個藝術嚟嘅。佢係好中意鑽研去研究點樣調酒，所以佢係一個 bartender。咁飲酒最緊要係開心啦，所以希望大家都可以睇到我哋角色之間嘅開心唔開心，好多唔同嘅溫暖啊，好多唔同嘅感覺出嚟嘅。飲酒咧，即係除咗開頭飲得好開懷嘅時候咧，味道咧飲飲下佢會慢慢 taste 到啲唔同嘅改變喺度。要問阿森華哥啦，飲酒飲到中段可能有啲改變，呢套嘅劇情去到中間會唔會有啲我哋意想不到嘅嘢發生咁樣嘅咧？意想不到啊！我初初接呢個劇嗰陣時，一個傳酒人嗰個名，我以為酒人啊，哦原來係關於酒嘅，我唔飲酒嘅，但係有份做呢個，我係一個調酒師嚟嘅。喺呢個傳酒人呢個班底裏邊咧，即係呢個老鬼啊！咁呢一班係後生嘅蛙鬼咧，就係我呢一個 group 裏邊嘅人嚟嘅。咁可能因為我即係咁樣啦，咁就個資歷高啲咧。咁喺個劇裏邊咧，我講一句佢哋要聽㗎啦。咁就係咁樣形成呢個劇裏邊嘅一個角色嚟嘅。呢啲我覺得叫味道咯，係呢就叫味道啦。真係，真係啊，唔睇㗎咯，學都學唔到嘅你哋。飲酒嘅味道啊嘛，咁啊當然蛙鬼啦，咁啊要問下 Lockman 啦。咁啊譬如飲酒之後，即係個 after taste 個餘韻係點咧？呢樣嘢要請教下你咯喎，係咪啊？好 after taste 嚟講咧，我覺得配喺我呢個角色身上面係非常之咁適合嘅，因為我呢個角色咧，佢嗰個屬性咧係比較濃烈嘅，但係同時咧佢嚟得快，但係又走得突然。咁所以大家要捉住呢個 after taste 好好享受咧，咁啊記住留意我哋傳酒人啦，哈哈哈哈哈！好圓啊，你個角色講到係咪？冇錯，到時睇就明白啦。有你哋咁多個咧，觀眾一定會捉實嗰個鏡頭，逐集慢慢攆啦。咁當然啦，傳酒人除咗寄存咗一啲酒喺度之外，亦都寄存咗好多故事啦、溫情啦，甚至一啲感慨啦、回憶喺裏面。所以記住，到時呢套劇上嘅時候咧，大家慢慢品嚐啦。